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彼得幣家課。今日咧想講下咧乜嘢係工作量證明 （Proof of Work）。咁呢樣嘢咧係比特幣嘅核心機制之一嚟嘅。咁工作量證明咧就即係話證明你有工作量。咁佢係一種咧換取信任嘅機制嚟嘅。個背後嘅理念咧就係咧，如果你想證明一樣嘢咧，你就要去努力去付出，跟住人哋睇到你嘅成果，從而相信你係有付出，而係冇捷徑嘅。我哋日常生活嘅例子有咩係工作量證明嘅咧？例如咧，有一日咧，你喺街度撞到一個中學同學，咁咧你就同佢好多年冇見㗎啦。咁你就同佢講：哇，好多年冇見喎，你 fit 咗好多喎。咁可能佢以前有少少肥啦咁樣。咁佢一聽到咧就好開心啦，仲咧二話不說咁樣咧，即刻拉高件衫俾你睇。咁佢係男仔嚟嘅。咁咧你見到啲咩咧？你咧就見到一排吉百利朱古力。咁呢啲咧就係工作量證明啦。你從呢個成果，你就推敲到佢係有付出嘅。佢嘅付出就係佢要做 gym、做 sit up、控制飲食，冇捷徑嘅。咁而呢一排吉百利朱古力咧，亦都好容易去驗證嘅，一望就望到㗎啦。跟住咧再講個例子，例如彈琴咁樣。譬如你喺某個機場嗰度咧，見到一個鋼琴，跟住咧梗係會有條友咧其貌不揚，但係咧佢就會走過去彈琴，但係咧就彈到演奏級咁勁。咁咧你就會推敲到咧佢係有付出嘅。佢嘅付出咧就係不斷咁樣練習彈琴。你唔會覺得佢係冇付出就可以彈到咁樣，因為冇人一出世咧就識彈琴，所以呢樣嘢咧係冇得偽造。OK，咁工作量證明咁到底同比特幣有咩關係咧？之前講過咧，比特幣其實係去中心化嘅帳簿嚟㗎嘛。咁好多人都揸住同一本帳簿，但係個問題係咁邊個負責寫上去咧？一定要有一個人寫上去先，其他人再 follow 㗎嘛。咁如果個個都寫自己嗰個版本，咁信邊一個好咧？咁本帳簿咪好混亂咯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又要做一個思想實驗啦。咁啊，留心聽啦，呢度有少少複雜。咁喺個班房入邊咧，有一班同學，有40人，同埋一個班主任。咁呢個班主任咧就係教中文嘅，但係咧佢係一個鬼佬嚟嘅。咁啊，唔好問我點解啦。總之咧，中文堂嗰陣咧，佢就會喺個黑板嗰度咧寫好多中文字，但係咧佢亦都會有時唔小心咁樣寫咗啲英文上去，因為佢係鬼佬嚟㗎嘛。咁呢件事咧，唔知點解咧就傳咗去校長嗰度，咁校長就梗係想政治正確㗎啦，咁所以咧佢就想呢個班主任咧，中文課老師咧就改善呢個問題，跟住個校長咧就叫啲同學幫佢做統計。mark 低每一日呢個班主任究竟喺中文堂寫咗幾多個英文字出嚟咧？咁每日放學嘅時候咧，呢班同學咧就會交功課俾個校長。咁但係個校長咧就發現咧，有啲同學咧就寫12次，有啲同學寫14次，有啲同學寫15次咁樣。總之就係有好多個 version 啦。雖然唔係爭好遠，但係個校長咧係一個完美主義者。所以咧，佢就會諗辦法點樣改善咧個真確性同埋個統一性。於是咧，個校長咧就諗辦法啦。不如咧就唔係每個同學都可以做 mark 數嗰個。咁佢就建議咧，每次只可以有一個同學可以做 mark 數，其餘嘅同學咧就抄佢功課。咁跟住個問題咧就係，究竟有咩誘因咧會令到呢啲同學咧會想做 mark 數嗰個嘅？咁好簡單啦，就係派糖啦。每一日交功課之後咧，個校長咧就會派糖俾嗰日有份做 mark 數嗰啲同學啦。咁跟住嘅問題咧就係，究竟點樣咧決定邊個同學可以做 mark 數嗰個咧？因為有糖分啊嘛，咁個個同學都想做㗎啦。同埋點樣確保咧每次 mark 數之後咧，其他同學都有時間咧抄功課，從而確保咧嗰條數嘅統一性咧？咁喺呢個位咧，就引入一個工作量證明嘅機制啦。咁校長咧就諗到用擲色仔機咧就做到啦。咁每部擲色仔機入邊咧就有5粒色仔，
每個同學咧都不斷喺度撳自己部機，咁邊個最快撳到3個1咧，就可以做 mark 數嗰個啦。譬如咧，今次係阿小明咧最快擲到3個1喎，咁佢咧就會即刻舉手。咁小明咧隔離左右嗰3、5、7個同學咧就會即刻衝埋去咁樣望佢，係咪真係有3個1？同埋咧黑板上面係咪真係有咁多個英文字？因為呢兩樣嘢咧其實都好容易驗證到嘅，一望就望到㗎啦。於是咧佢哋就放心抄小明功課啦，而其他同學咧就再抄佢哋功課咁樣。咁如是者咧，呢個校長咧每日就可以收到一份咧好值得信賴嘅 record 啦。跟住一個數學題，假設一日有一堂中文堂，每堂有60分鐘，咁即係話每日校長應該派幾多粒糖出去咧？冇錯啦，個答案咧就係6粒。咁個故事咧就未講完嘅。喺1個禮拜之後咧，呢個校長咧就發覺，咦，好似每日派嘅糖咧越嚟越多咁樣嘅，有時要派7粒，有時要派8粒、9粒咁樣。同埋咧，每日都好似有1、2個同學咧，啲數字同其他同學唔同，亂咗咁嘅，冇咗個統一性。咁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咁經過明查暗訪之後咧，佢就發覺咧，原來好多同學咧都走咗去對面街嗰間文具鋪咧，買咗多啲擲色仔機。所以咧，有啲同學咧就揸住1部，但係有啲同學咧就揸住2部或者3部擲色仔機咁樣。所以整體嚟講咧，全班同學咧就梗係快咗咧，可以有人可以擲到3個1出嚟。咁所以每一 round 咧都會少咗時間去俾大家抄功課，同埋每一日都會多咗人可以拎到糖。咁有見及此咧，呢個校長咧又要諗辦法去解決啦。因為咧佢想確保每日都可以只係派6粒糖出去，而且每一次 mark 數之後都有足夠時間俾所有同學抄功課啊嘛。以確保嗰個統一性。於是咧，佢就喺擲色仔嗰個難度嗰度着手啦。咁佢咧就引入一個可加可減機制，唔係港鐵同你講嗰啲啊，而係咧千真萬確可以加可以減嗰個難度嘅機制。即係話咧，如果嗰日佢係派咗6粒糖出去嘅咧，佢咧就 keep 住個難度係3個1。咁如果嗰日佢係派7粒糖出去嘅咧，咁佢就會將之後嗰日嗰個難度升高，譬如係4個1咁樣。反之，如果佢係派5粒糖出去嘅咧，佢就會將之後嗰日嗰個難度降低，例如係2個1咁樣。如是者咧，呢個校長咧每日就可以收到一份值得信賴嘅 record，之餘咧又唔會俾啲同學濫用個 system，因為咧你買色仔機咧你要用資源。同埋咧，你撳掣咧係要用 energy，咁所以咧呢樣嘢咧就確保到啲同學唔會去做假數，唔會去寫錯究竟老師係寫咗幾多個英文字嘅咧，因為其他同學咧一 check 就 check 到噶啦，咁所以佢哋唔會咁傻仔咧，嘥咗咁多人力物力咧，但係又得唔到粒糖咯。咁個故事咧就講完啦。比特幣嘅系統咧都係一樣。邊個可以負責寫上去條 blockchain 度咧？就係要計啱條數，但係條數咧就唔可以太容易計。呢條數嘅難度咧就係唔係概念上嘅難啊，而係同頭先個例子一樣咧，係嗰個機率上個難度啊。而且咧呢條數咧係要好容易去俾人去 verify。咁個機制最巧妙嘅地方咧就係呢個 difficulty adjustment 啊，要保持咧每10分鐘出一個 block 咧，先可以維持到整個網絡同埋成個比特幣嘅發行速度嘅穩定性。咁佢點樣同現實世界掛鈎咧？就係呢條數咧就用電腦計。咁用電腦計咧就一定要用硬件啦同埋電力。咁所以只要你計啱條數，人哋就會知道你係有付出嘅。呢個就係一個工作量證明。今日嘅分享係咁多。今日講嘅嘢有少少複雜，所以如果我講得唔清楚嘅話咧，試下再聽多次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幫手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歡迎留言，理性討論。下次見，拜拜。